大家好，我係 Jason。咁咧，今日咧又嚟翻呢個台面啦，因為咧就要補充翻少少咧關於咧維修呢個 Cypress 咧呢個氣泵啦嘅一啲相關嘅資訊嘅。咁咧，首先咧就其實咧上次嗰條片咧，咁我咧就幫佢咧就換咗呢粒電啦。你會見到咧，其實係7.4V 啦，500個 mAh 嘅。咁呢度咧其實冇講太多資訊嘅。咁但係咧，我最近咧就出現一個情況咧，就我去到台灣，唔係去到韓國想踩嘅時候，就發覺咧佢點解泵到去50 PSI 之後泵唔到落去咧？咁我就想揾翻個原因啦。咁我個50 PSI 係我條胎係35C 嘅。咁你其他人個胎嘅尺寸唔同啦，可能會有唔同嘅情況啦。咁咧，咁我就喺同一間鋪頭啦。咁呢間鋪頭係叫中信芯啦，呢個電池廠。咁咧就另外揾到咧2粒其他嘅電池喎。咁咧呢一粒咧就係400 mAh 嘅，而呢一粒咧就係300 mAh 嘅。咁我好好奇啦，咁所以咧我就買晒翻嚟咧，去比較一下500、400同埋300 mAh 咧嘅分別咧係啲乜啦。咁咧我陣間咧就會砌一砌翻落去個泵嗰度嘅。咁我哋而家咧就上一上淘寶啦，睇一睇究竟新買嗰2粒電池咧係啲咩 spec 嘅。好啦，咁咧其實我已經揾唔翻咧當初咧呢粒咧500 mAh 嘅電啦嗰個 spec 啦，官方淘寶店咧已經落咗架啦。咁咧同一條 link 裏邊咧500 mAh 呢個嘅大細咧嘅高溫電池咧，而家咧就變咗做呢一種，就係400 mAh 嘅。咁佢咧就講到咧呢個400 mAh 嘅電咧就係 7.4V 啦。咁就而佢嗰個電流咧係400 mA，即係0.4個 M 嘅電流嚟嘅呢一個電池。咁佢係 for 高溫用嘅。咁咧之前就諗住隻泵咁熱啦，會唔會熱死咗個電啦？就買高溫電池啦。咁睇嚟咧，我懷疑咧呢個電流嘅限制咧，即係佢可能應付高溫用唔俾佢太大電流啦。咁所以咧就導致到咧推唔喐呢一個摩打去泵更加大嘅 PSI 啦。着眼點咧就係睇呢一個啦。咁咧呢一個睇官方嗰個 spec 咧就係300 mAh 嘅電量啦，電壓係一樣係 7.4V 啦，而佢個工作電流咧就係去到呢個 3A 嘅喎。咁其實 3A 即係話佢足咧係差唔多9倍呢一個工作電流嘅。咁所以咧會唔會呢個電流先至足夠嘅力量去推喐呢個摩打咧？咁樣咁。所以咧，我就而家咧就買晒翻嚟咧去試一試啦。咁其實呢個咧可以擺埋一邊啦。點解咧？因為你哋已經買唔到噶啦，所以咧而家淨係可以買到呢2種。咁就係即係一個300，一個400。咁我就兩個都試一試。咁泵之前循例都要砌翻好佢先啦。咁就而家就順便砌一砌俾大家睇啦。而家放晒氣啦，咁係啦，咁就插好電啦。咁試咗呢個400 mAh 嗰隻先。
OK 啦，我諗都幫唔到幾多噶啦。咁咧其實咧有翻咁上下脹嘅，不過咧我哋就科學少少，就用翻嗰個氣泵去睇一睇究竟而家係幾多 PSI 啦。OK 嗱，而家泵入去啦，即係話咧而家呢個數即係40 PSI 啫，咁樣樣。咁我哋而家試下咧換埋300個粒電。睇下佢有咩分別啊！好啦，我而家咧就嗱臨換咗粒300 mAh 3A 電流嗰粒電落去啦。咁啊，而家哇，好熱啊！哇，好硬㗎啦！試一試而家係幾多 PSI 先？OK， 好，超過60啦，62度啦。咁咧呢條係一條35C 嘅呔，其實62嚟講係好硬嘅。咁啊，我陣間再攞一條幼啲嘅呔嚟試一試啦。咁啊，但係如果佢保持到呢個水準咧，就代表咧我又可以帶佢出去出戰呢，咁啊唔使太擔心啦。好啦，我已經再將300 mAh 嗰粒電呢插翻換啦，而家變咗綠色燈啦。咁呢，我會試埋呢一對鈴啦。咁呢一條呔呢就係 GP5000S 嘅 25C 嚟嘅，25C 啦。咁啊，泵到佢應該90-100 PSI 為之，大家平時嘅以前嘅水準啦，咁啊試一試得唔得啦？咁啊而家放氣先。OK， 一下就放晒啦。好，又睇下先，因為隔住個直膠套都覺得好熱啊。OK。86左右 ，OK。我再攤凍佢一陣，睇下陣間呢粒電仲可以泵到幾多啦。好，雖然未涼翻晒，不過都涼翻好多，可以掂得到啦。咁啊，未叉電嘅都係用埋最後嗰啲電量，睇埋呢條25C最終泵到幾多 PSI。好有趣啊！呢度泵嗰個絲霧係咁自己走上嚟。咦係咪 ？OK， 冇晒電啦，真係。咁啊，一粒電泵一條25C，可以泵到幾多呢 ？OK， 得啦，搞掂。係大概102度啊，102 PSI 啊。咁啊，證明咧300 mAh 嗰粒咧3A 電流嘅電芯咧，先至係真正呢粒氣泵咧應該要用嘅電芯嚟嘅。咁因為咧，其實睇翻啦後邊呢度啦，都會見得到咧，其實佢係寫住300 mAh 嘅。咁我相信今次買嘅呢粒咧就 exactly 咧同原裝嘅 spec 咧會更加接近啊，唔敢話一樣，不過會超級接近啦。咁啊，亦都做出嚟嘅性能咧都係同官方所講嘅差唔多，所以咧咁我會今次更新完咧，咁就會提供翻今次呢粒電嗰個 spec 俾大家參考。係啦，咁啊係咁多啦，拜拜各位。